哇，今日好冷啊，真係啊，冬天嚟啊，真係哇，有個陽台真係舒服，真係100零平方嘅陽台，佳景康城嘅，唉，70零平方個房就2房嚟啊，佢可以做到3房嚟嘅，呢個我覺得幾可以下嘅。人生就像一場航行，怎能凝聚風暴停息？每段路程都有意義，別讓曬太陽啊，特別佢依家個天氣啊，曬太陽真係舒服。咁嗰度啊都可以做一個陽光房嚟㗎，空間就等於3個房嚟嘅，舒適度都可以嘅，真係。呢度就係廚房嘅位置嚟啦，廚房嘅位置都係比較方正嚟嘅。咁我呢入嚟嗰度睇下個主人房啊，主人房就係後邊嗰度，你就係我呢個陽台嚟啦。就話睇下，都係透房嚟嘅，佢嗰個空間都好充足，而且78平方嗰啲啊，佢有2個衛生間，呢度可以俾小朋友瞓，或者父母都可以嚟嘅。反正回邊你嗰個廚房嘅位置又可以做回邊出嚟做個陽光房，足夠充足啦。平時有親戚朋友過嚟住一下都可以嚟嘅。咁嗰度你就係入門個位置啦，餐廳就係嗰度嚟啦。咁呢度我呢都會有一個自己個主陽台嘅位置啦，主陽台個位置都好充足嚟嘅，呢個位置連接到我呢個大個露台個位置嚟嘅。如果對嗰個感興趣，你都可以聯繫我嘅，價錢唔多啊。